海撞見你拎住書包，你笑笑口講句飲咗咖啡未啊？我嗰刻心跳快過火車軌響，幻想咁多年終於可以講出口。你話你鍾意陽光影，唔好太過悶騷。我笑自己喺 office 啲冷氣吹到凍夠晒，一封手寫信放入你櫃桶，第二朝見到張紙折咗冇拆開，唔夠佢高，唔夠佢叻，唔夠佢講笑話識氹你開心，我淨係識嘴方便麵，錫背你生辰八字，連你有條貓叫咩名我都記得清。唔夠佢靚仔，唔夠佢英仔，唔夠佢喺 Instagram 幫你影靚相，但有啲嘢佢未必做到，就係永遠唔會走咗留低我。我唔遠離你有平最開心，只係可唔可以俾我喊今晚先？如弄破咁易，但今晚我凍過冬天。呢個城市講效率唔講情感，你話唔好啦，我哋唔啱。我話下世轉世，你再下先啦。